我哋就進入咗明治世界啦。咁但係咧，我哋見到咧，其實成個建築咧都保存得非常之好嘅，俾啲唔同年齡嘅學生咧喺度傳情達意啊、留言啊咁樣嘅。咁呢一度咧就係呢度有 highly recommend 嘅睇夜景嘅地方。搭完火車，跟住咧就轉巴士。我哋今日咧就嚟到犬山啊嘅明治村。咁啊落咗車之後咧，我哋咧就嚟到後邊呢一個入口啦。入邊咧就係全部都係用一啲明治風格嘅建築。咁啊入邊啲人咧全部都係着嘅衫、講嘅談吐都係咁樣嘅。頭先就買咗飛噶啦，咁我哋就準備入場，咁啊行下睇下明治時代嘅日本究竟係點樣？呢個咧就係今日嘅主題啦。Anyway， 我哋出發啦。咁我講翻先，呢度咧就係9點半開，咁啊下晝5點就閂門噶啦。咁入場費咧大概大人就係2500 yen 度啦，咁樣嘅。我望下啦，入邊咧就不准飲食。就唔好帶嗰啲嘢入場啦，係啦，咁就唔可以有三腳架嘅，咁啊大家記住。喂，我哋就進入咗明治世界啦。咁呢個咧就係個閘啦。咁其實呢一個閘咧係真係有喎，呢個建築就係咧嗰陣咧第8高等學校正門嚟嘅。咁喺明治42年咧咁就起好嘅。咁啊而家咧應該係得返呢一個閘嘅啫。好有西式嘅感覺啊！明治維新嘅時期嘅特色。咁嚟到呢一個地方咧，冇錯，嚟到呢一度咧，所有地方都係明治嘅世界。咁連個年份都係，今日咧就係明治158年9月21號。咁啊，明治世界永遠長存嘅喺呢一度。咁我哋首先咧，咁就行一丁目先。咁其實一丁目咧，主要咧都係個教堂啦、官邸啦。同埋住宅嘅，咁我哋就一路咁樣行上去，咁就係噶啦。好啦，呢一度咧其實咧就係三重縣師範學校，咁但係咧呢一度咧就係學校嘅一部分啦。個情況咧有啲似喺薄扶林嗰個伯大尼學院咁樣嘅，咁啊樓梯非常之高嘅，慢慢入去睇下啦。好啦，咁呢一度咧。自己出世嗰一日嘅新聞咧，可以印翻出嚟。咁啊，我冇散紙啊，取住先啦。咁咧，首先讀下個畫面，同埋入錢。好啦，入完錢之後咧，就去翻啦。嗱，你唔知呢個時代嘅咧，你撳翻西嚟。好，第二個。咁樣啦，係咪？決定係啦，咁啊出翻啦，咁都係印翻讀賣新聞嘅。哇！咁咧就係咩手信？瀨戶大橋啦。好啦，如果大家有興趣嘅咧，其實咧呢一個服務咧，其實可以喺其他嘅 convenience shop 都有得整㗎。佢影印機咧都有呢個。咁大家都可以試。Anyway咧，而家咧就繼續睇下啦，或者俾阿女導遊試下啦。好，咁一見到我孭住書包咧，就知我返學啦，係咪？我細個咧就最唔中意就係坐呢啲位嘅，點解啊？一啲安全感都冇。咁我已經要坐邊啲位咧？我試下坐呢張啦。唉，咩？哇！呢啲凳我驚我坐爛啊，就係咁啦。以前咧就冇櫃桶嘅，就咁揭蓋。咁呢啲咧就唔係即係冇嗰啲較位嘅，就咁一塊板咁攞起咁就得噶啦。其實咧非常之簡單啦，但係咧實淨嘅。不過我對學習冇乜興趣，所以咧我哋去下一個場館。
佢話呢一度咧就係個座堂。非常之有特色，咁啊見到啦，有好多唔同嘅鋼琴啦，係啦，全部都係鋼琴嚟嘅。咁但係如果你話好似英式、歐洲式嘅教堂有埋個管風琴嘅咧，呢一度應該就冇啦，或者可能拆咗啦。咁但係咧，我哋見到咧，其實成個建築咧都保存得非常之好嘅。咁但係咧，非常之有呢一度嘅特色。因為咧，佢哋上邊咧並唔係用任何大理石啊，或者什麼建築材料嚟到整嘅，全部都係木啦。咁啊，非常之就地取材嘅感覺啊！咁啊，除咗入邊其他嗰啲裝飾品啊、梁啊之外啊、燈飾之外咧，其餘全部嘢都係用木整嘅。同埋呢啲凳啦，因為凳咧後邊係會有個架咧，咪擺啲聖經啊、講彌撒嘅書籍啊咁樣嘅，非常之靚。咁呢個咧聖洗盤啦，就係當人入去教堂，就好似本嘅神社咁樣。其實香港都會有，咁點一點啲水，跟住畫個十字咁樣嘅，跟住先入去拜耶穌嘅，就係咁啦。好，我哋繼續行。好啦，我哋而家咧就嚟到呢個商店街，太熱啦。咁啊，睇咗幾間商店啦。咁第一間咧就係租衫嘅，咁跟住有啲抹茶啊、嗰啲雪糕啊、嘢飲啊，咁亦都有一個咩金魚浪漫，咩睇嗰啲畫廊嗰啲啊，咁嗰個右手邊嗰棟嚟嘅。呢度咧就唔知係咩嚟嘅，應該係玩嘅地方嚟嘅，俾小朋友玩嘅。咁我又冇乜興趣㗎啦。係啦，我哋過去前面睇下啦。如果冇嘅，咁跟住就係要下一個地方。係啦，下一個地方啦，因為咧呢度就已經係2丁目嘅地方嚟㗎啦。幾多啊？5丁目。OK，呢度咧就係高等學校教 physics、教 chem 嘅地方。咁啊，有冇觀眾讀理科啊？OK，咁我都係嘅。咁我哋就望下啦，睇下有冇特別啦，冇嘅就由佢啦。好啦，咁我哋而家見到呢一度咧，就係唔同嘅課室啊，就好似以前學校上堂咁樣，呢度上 cam 嘅，咁前面用意室啊，即係啲用具室啦，呢度啦，一定會有個洗手盆嘅，就抹嘢咁樣。呢度咧就係插個 Bunsen burner 咁樣啦，可以燒嘢嘅。咁呢度應該亦都係啦，有個嘢咁做咗出嚟。咁但係呢啲台咧就好有大學嘅感覺。咁我哋就話老實講都幾雜。哦，咁咧上完堂咧，咁樣接翻起佢。好啦，咁你到咧，咁就可以上堂啦。咁咧，塊木咧亦都刻咗好多唔同日文啊，俾啲唔同年齡嘅學生咧喺度傳情達意啊、留言啊咁樣嘅。咩1996年啊，1988年啊，哇，都幾有歷史啊呢啲。係啦，咁啊98年啊。哇！畫咗兩個心心喺度添，呢度啲人係啦，變咗個留言板咁樣嘅。其實呢一個公園咧，周圍咧嘅建築咧都係喺日本唔同嘅地方咧搬晒啲明治時代嘅建築物過嚟，包括呢一個燈塔都唔係啩。呢個燈塔咧起擺嘅位置都 OK 嘅，因為隔離咧就係一個水塘。其實呢個水塘係全日本最大嘅水塘咧，係專係貨農業灌溉用嘅。所以行下啦，望下出邊嘅景色啦。過嚟啊！你唔好當呢度係水塘先，你當呢度係一個海面咧，其實個感覺都唔錯嘅。只不過揸緊幾隻船啊咁樣嘅，
咁水塘都唔會有船駛入嚟噶啦。anyway， 但係水位有啲低啊，因為日本前排有少少旱災啊，冇乜點落雨。而家就去住第2個城區啦，咁我哋準備坐交通工具坐過去。Let's go！ 而家咧就慢慢行上去呢個地方。呢個地方係乜嘢咧？月台。我哋就坐下明治時期嘅電車嘅，應該係市內嘅電車嚟嘅。站咧就喺呢一度噶啦。咁原來坐呢啲車咧都係要錢嘅。好，而家咧就有得搭呢一個明治時代嘅電車啊，咁啊500円一位。咁喺叔叔咧咁就俾個車俾我。こちらは今日チケットになりますね。僕ワンデーフリーですね。はい。こちらよかったら時刻表でおー、仲有個時間表。電車のタイムテーブル。係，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哇，可以上去啦！哇，古色古香，哇！明治時代嘅電車啊！咁我哋陣間咧就會坐呢一架電車咁就向住四丁目嚟到進發嘅。嗱，我哋望下嗰啲扶手，全部都係藤做嘅，藤嚟嘅。同埋咧呢啲凳咧，其實都係好古色古香嘅長條形嘅凳。望埋司機位啦，司機位就喺度控制架車噶啦。ご乗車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した。咁呢度咧仲可以體驗一下日本古舊嘅監獄嘅情況。咁啊呢個咧又可以試下入嘅監房。咁咧，哇係都幾難入喎！哎呀，我俾人困住咗啦！家徒四壁啊！呢度應該係個廁所嚟嘅，但係封住咗噶啦。咁但係咧出邊咧係可以見到我嘅。咁如果我喺呢度咧，哇係其實都大過我間房喎。老實講，我仲可以。操逼自己啦，咁但係咧瞓覺咧，哎呀瞓下先，啊，好熱啊，冇冷氣啊，就係咁啦。呢度咧就係日本以前明治時代嘅監獄房間，其實都比我想象中大間嘅，咁可能。唔係得我一個人住嘅，可能有其他院友啊、囚犯啊咁樣嘅，大家做個奉公守法嘅好市民。呢一架火車就係由微富咁啊去到津島之間嘅鐵路嘅，咁啊而家咧就係得翻一個蒸汽火車頭嘅啫。咁咧我哋都見到咧，佢成個嘢咧都係可以行入去。喂，咁我哋見到啦，成個嘢咧，嗱呢個咧就係拉嗰個蒸汽啦，咁呢度咧就係咁入炭嘅，跟住係個火爐係咁燒啦。咁呢啲咧就係嗰啲控制棒啊，嗰啲咁嘅嘢嘅，咁啊蒸汽火車頭，
後邊咧應該係有一啲煤炭啊咁樣咧，就擺過嚟，喺度鏟喺度係咁鏟，鏟完就掃入去，跟住咧就等佢係咁燒噶啦。終於可以坐低唞唞啦！頭先咧行咗差唔多用咗1日時間咁滯，應該話大半日時間啦。咁啊行咗5個園區啊，1丁目至5丁目。咁嚟到5丁目呢一間帝國 coffee shop， 食翻件 cake， 飲翻少少嘢咧，咁就走啦。總括嚟講咧，呢一個地區咧嘅建築咧有心思嘅，無論喺日本、世界各地特登搬一啲建築物過嚟，喺呢度重新再起過，跟住擺埋一齊成為一個明治時期嘅一個園區。所有嘢咧都好有氣氛嘅。交通工具又有啦，建築物又有啦。咁周邊配套咧可能未夠完善嘅，咁但係咧我覺得可以值得一嚟嘅。如果你話想玩啲機動遊戲嘅，對唔住，呢度唔啱你。但係如果你想深度遊了解日本嘅歷史啊，了解日本嘅文化咧，呢度係非常之啱你嘅。咁而家就坐低 hea 下，食件餅，叉電先。Much later。好啦，而家咧小弟咧咁就嚟到名古屋泳站啊，其中一個商場嘅7樓啦。咁呢一度咧就係旅遊 highly recommend 嘅睇夜景嘅地方。今日上到嚟呢一度啦，咁啊嚟到咧，跟住咧咁就轉左。係啦，出到嚟之後咧，冇錯啦，呢一度咧就係全新嘅一個夜景，咁睇到名古屋電視塔啦。好啦，而家咧就嚟到晚餐嘅時間啦。今日咧同大家行咗呢一個明治村啦，跟住又睇咗夜景。啱啱就同阿女導遊去咗 shopping 啊，買下佢想買嘅嘢啊咁樣啦，以搭謝佢一路以嚟嘅帶路啦咁樣嘅。咁啊嚟到名古屋咧，最緊要食啲乜嘢咧？梗係雞翼啦。冇錯，就係呢隻啦，名古屋雞翼。咁呢一間呢，就係女導遊所介紹嘅秘長線屋，我諗香港應該係冇分店嘅，但係唔緊要，如果大家嚟到名古屋呢，都可以過嚟試下呢一間嘅，我覺得幾好食，因為呢度附近呢，實在太多間雞肉串燒呢，中伏嘅機會率太高啦。如果大家嚟呢一間呢，我覺得係 OK 嘅，但係如果大家想食啲健康啲嘅嘢呢，抱歉啦，名古屋呢唔係一個咁樣嘅地方。今日第3日嘅行程呢，應該暫時嚟到呢一度啦。咁我哋呢度食完嘢呢，咁就翻酒店休息噶啦。如果大家中意嘅，俾個 like 或者 share， 更加重要嘅請訂閱埋小弟嘅 YouTube channel， 有啲咩嘅下邊留言話俾我聽 ，follow 埋小弟 IG page， 講下你哋會唔會喺名古屋旅行啊？如果嚟旅行食邊間啊咁樣嘅。咁我哋下條影片再見啦，拜拜。